尋晚一大班歌手聚首一堂開 party， 大唱經典金曲。最有話題性，梗係 Sammy 咧同許志安呢一對緋聞情侶再碰頭啦。只不過呢兩位冇同台合唱情歌，反而同埋師妹千嬅、何韻詩齊 jam 歌。四位喺台上嘅對話更加精彩，安仔將千嬅同阿詩嘅緋聞擺上台講。做乜嘢啫？楊千嬅，你而家個樣，你做咩唔緊張啫？唔記得咗楊同學楊同學啊，做咩老師？你係咪同隔離班個丁同學？求學時期冇咩啊？學咗啊？同埋丁嚟㗎，一家人同學啲。我姑姑同學。哎呀，喂，我好認真㗎，唔算夠我哋咯。因為你好似同隔離班嗰個容錦昌，冇錯啦。求學時期應該談戀愛㗎嚇，不過唔係咁談法㗎。正啊正啊正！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鄭思敏同學，今日你教咗咩科佬 A 㗎嘛 ？OK 啊。叻女，乖，多謝你。你頭先喺台上面講嗰啲，又話嚇隔離班個咩同學啊？唔係，因為第一場咧，我俾佢哋三個整蠱我。咁咪好好咯，我哋坐晒喺度聽你講㗎。教書咁樣咯，教書。第一場嘅時間咧，咁咧就佢哋三個就話 Good morning sir， 跟住我每講一句嘢咧，佢哋咧都喺度玩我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冇。有你好有添啊！我對住你開心，我笑啫。排過啫，頭先你講真係冇排，即係隔離班嗰個容同學。一排過就核突㗎啦啲嘢，我成日都覺得真係發自內心咯，同埋如果係發自內心添，隔離班嘅容同學喎。如果係唔係我意思我啊。